Hello，穿 Prada 的惡魔，咁就係梅麗史翠普領導嘅一班相熟嘅演員啦，有 Anne Hathaway 啦，咁另外仲有做佢嘅忠心副手嘅咧，有 Stanley Tucci 啦，同埋 Emily Blunt 啦，咁都係20年前嘅大家嘅團隊啊，咁包括埋咧即係幕後團隊都係當年嘅團隊啦，有編劇同埋導演啦，都係當年團隊啦，咁所以非常之有默契嘅。咁套戲咧就係講呢個惡魔啦，即係阿 Melinda， 即係阿梅麗史翠普做呢個角色啦。係點樣喺而家呢個世紀咧面對佢公司咧嘅一啲商業嘅大危機啊，咁啊面對老闆點樣要求佢要搞掂翻個客戶啦，大客戶啦，咁而又加上咧就阿 Anne 飾演呢個 Andy 咧，又無端端翻去佢身邊，咁啊喺佢唔係好自覺佢嘅能力之前咧，佢係睇低佢嘅，咁而佢面對咧就係要搞掂咧呢個大財團D 字頭財團嘅呢位揸 飛人啦，即係 Emily Blunt 所做嘅角色啦，咁裏面咧有好多角色咧都係。你會覺得因為相熟啦，咁但係亦都有好多驚喜嘅。咁譬如話咧，就係做阿梅麗史翠普 Miranda 佢嘅新助理咧，就係阿 Simone Ashley 啦。咁要佢咧要求佢個老闆咧講一啲新語言啦，或者係要點樣去開源節流啦嚇，咁去出差嘅時候都唔可以咁豪華啦嚇。咁另外咧就做Emily 嘅男朋友 Benji 呢個角色咧就係有 Justin Theroux 啦，咁亦都係好搞笑好有趣。咁同埋裏面咧你會揾到好多咧當年嘅一啲場面嘅，譬如話阿 Nigel 點樣幫阿 Andy 揀衫啦，佢哋一齊喺餐廳嘅對話啦，甚至乎係梅麗史翠普嗰啲眼神啦，又或者係阿 Nigel 當年揀咗嗰件羽毛嘅衫俾阿 Andy 啦嚇，咁呢啲等等咧都係重溫翻當年嘅場面嘅。嗱，咁其實咧就穿 Prada 的惡魔喺香港咧就係29號上啦，咁但係喺日本咧就係5月1號上嘅。咁我咧第一次睇咧，因為我身在日本做緊展覽啊嘛，咁所以我就去咗咧，即係身在京都啦，我就去咗京都嘅二條站嗰度嘅東寶電影院，就係呢度啦嚇，呢度咧就係現場啦，就係睇呢一個穿 Prada 的惡魔2嘅，咁而喺香港睇翻第二次啦。咁頭先都講到話咧。即係講到話咧，呢套戲有好多驚喜啦。咁其中咧就係有 Lady Gaga 嘅出現啦。咁編劇咧就好精妙咁樣去設計咗佢同Miranda 嘅對話，短短幾分鐘，但係可以突顯到 Miranda 嗰種惡魔嘅性格嘅。咁而且 Lady 咧都唱翻電影嘅主題歌曲，所以咧亦都係一個亮點咧。尤其是佢哋最尾行嗰啲好似 catwalk 咁樣，即係巡場咧，係即係好靠主題曲啦，同埋嗰啲音樂咧，真係好有效果嘅。咁所以真係一套咧好開心啦，好驚喜啦，同埋又充滿笑聲。好娛樂化嘅一部電影。The movie The Devil Who Wears Prada 2 is a very unforgettable and happy film that you can spend your time very easy for that 2 hours in the cinema. Please enjoy. 皆さんその内容は Prada 2の新しいの映画紹介しました。好きだからお登録してください。また今度。